我哋同加德士 crossover 嘅 JDM 延續經典嚟到第4集啦，龍 Sir，覺唔覺少啲嘢咧？我哋試過唔同嘅牌子啦，係啊，有日產 GTR 啦，有 Honda NSX-R 啦，S2000 都係 Honda 喎。冇錯，冇理由少咗個牌子嘅。咦？唔通係？哇！今次犀利啦，我哋有架 A80 牛魔王 Super， 俗稱豬扒。係啦。嗱，冇理由冇豐田嘅，講到 JDM 呢樣嘢。我記得上次你同 Edmond 試咗佢嘅上一代，即係第一部獨立出嚟叫 Super 嘅 A70啦。A70 我印象中你哋嘅評價都係覺得似一個比較又唔好話 experimental 嘅，比較試水溫嘅作品。咁啊，嘗試取悦多少少北美市場嘅 preference 啦。咁啊 ，Super 呢個系列由隻架甩出嚟，去到 A70，嚟到 A80，算唔算係真正發光發熱、揾到自己方向嘅一個車型啊？係啊，我哋喺 A70嘅時候咧，我哋發覺佢真係有啲重啦，個車又有啲長啦，車架又唔夠硬啦，好似有啲負面嘅評價。咁你見到其實 A70 豐田都有攞去參賽。係。咁當然啦，參賽嘅話，佢差唔多成架做過晒，個車架好硬啦。咁所以係冇參考價值嘅。但係咧，去到 A80咧，豐田明顯地咧就知道嗰個方向點走法啦。譬如話，佢喺 A70嘅時候將個 wheelbase 做得比較長啦，希望坐得闊啲啊嘛。咁嚟到 A80咧，佢收翻細喎，即係由250縮到去250，即係縮咗40個 mm。咁然之後重量咧，喂，佢個車要減輕重量都好多 effort 㗎，即係用咗好多，譬如嗰個頭冚嘅鋁合金啦，波箱嘅油底同埋 engine 油底都用咗鋁合金啦，搖臂啦，係咯，有啲搖臂用咗鍛鋁啦，咁加埋咧，咁結果 A80咧就輕咗成100公斤，再加上嗰部 engine 就強化咗啦。係啊。擺咗副大家享負盛名啦 ，2JZ 引擎落去。呢部咧係 GTE 版嚟嘅，即係有 Twin Turbo 嘅版本。另外仲有個 NA 版嘅，咁我諗大家都係會中意呢部有 Twin Turbo 嘅多啲啦。話晒都係大馬力版本啊嘛。其實當年日本車廠嘅我哋叫做跑車4大天王啦，無論係 NSX R32佢或者 GTO， 咁大家都係遵守嗰個規則協定，280匹就收手㗎啦。美版嘅 Super 就勁啦。去到320、330匹㗎，即係所以我諗點解北美市場會咁為之瘋狂咧？即係對於佢，除咗 Fast and Furious、Paul Walker 有部 A80 啦，你純粹比馬力，同期係 E36 M3 都唔夠部 Super 大力，冇錯，即係都係280匹左右嘅啫。咁你去到北美話多你幾廿匹喎，價錢又平一截咧。係啊，同埋佢唔係話單睇個峰值馬力，你見到佢用一個sequential 嘅 turbo， 係簡單講就係佢一個大一個細啦。咁你 engine 一上嘅時候由1000零轉至到3500轉之間咧，佢就將啲廢氣谷個細 turbo 啫。咁細 turbo 嗰個慣性低啊嘛，上得快啊嘛。咁然之後馬力再高啲啦，loading 再高啲，轉數再高啲，去到3500轉以上咧就開埋第二個大 turbo。咁所以咧，成個加速過程咧係低速、中速反應好快，一路係咁上排山倒海咁樣去到高轉嘅時候，跟住就有人接力啦，好犀利。所以佢 low end torque 又勁，跟住去到高轉又勁，咁加埋後期版有 VVTi，即係嗰個torque 再大啲啦。前期44 kgm，我哋而家揸緊呢個後期咧，去到46 kgm。同埋 2JZ 引擎另一樣可愛之處，好多人中意佢嘅就係改裝潛力大啊嘛，隨便篤下咧，哇！係又多幾廿匹，多幾百匹都得。因為2J 梗係鑄鐵中鋼啦，好多人就馬上將佢聯想到 GTR 嗰個 RB28啦，亦都係嘅。你夠膽嘅話咧，可以撩到成1000匹得㗎。係啊，你仲有2隻 turbo 俾佢搞喎，真係充滿話題性嘅引擎嚟嘅。我哋講翻呢架係咩都冇改裝嘅原裝車啦，真係好難。我哋唔好話講嗰啲咩料到古靈精怪成1000匹，係我哋就係講翻呢一架嘅 2J 計。你都見到佢咧，即係唔係話靠個鑄鐵中鋼頂得住強度咁簡單，佢係有啲嘢㗎啦。sequential turbo 我哋講咗啦，佢仲係用呢個電子油門。我以前介紹嘅 IS 都講過啦，就係佢反應唔夠快咧，所以咧佢又有條油門威也幫下手嘅。係啊，好得意！頭先我打開頭咁問，咦，通常唔係 ETCS
嗰個 electronic control 嘅photo system 啊嘛，點解仲有條 wire 嘅咧？係啊，呢個係早期就係嗰幾年出現啲好有趣嘅嘢啊，之後就冇噶啦。即係而家啲電子油門咧就唔需要噶啦，個摩打反應夠快啦。咁另外就係佢個 fuel injection 啦。其實 Supra 咧係90年代初設計產品嚟嘅。咁咧再之前咧，其實咧嗰啲機器咧好多都仲係行化油器。咁其實由化油器一路過渡到 fuel injection 咧，就有一個過程嘅。即係最初你就見到嗰啲德國車咧，嗰啲 D-Jectronic 啦，即係892嗰啲啦，嗰個用咗10年8年啦，咁啊德國人中意用嘅。咁後來咧就轉咗用common rail， 然之後用個電索開嗰個 injector。呢一個咧其實係反應快、精準啦、簡單啲啦。但係咧原來佢成個發展過程咧都分幾個階段嘅，即係最初咧佢可能喺個manifold 嗰度單支嘴嘅啫。咁跟住後來咧就將呢支嘴擺下埋啲，即係盡量靠近個 engine。花佬係啊。咁跟住去到後來咧，就每個氣缸啲人都知。咁啊更加準啦。呢一個咧就更加精彩啲啦。如果我哋每一個氣缸一支咧，我哋叫做 multi-point injector 啊嘛。呢一個咧就叫做 sequential multi-point injector。就係佢擠油嘅時間咧，佢係同你嗰個蛙佬開關咧係掛鈎嘅。咁所以佢會有啲 cam sensor 話俾個 ECU 聽幾時嗰個 intake 蛙佬就嚟開，咁就會俾個息路俾個係啦，就嗰陣先知啦，唔係太早就浪費啊嘛。fuel injection 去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咧，就叫做功德圓滿㗎啦。咁再進一步咧，就去到後來直噴啦，係。咁其實以當時嘅年代嚟講，係一啲幾先進嘅科技，擺晒落呢部佢哋嘅旗艦跑車入邊啦。咁去到90年代後期嘅產品啦，有 VTI 啦，再加上譬如呢一部咁係有 ABS 有 TCS 嘅。咁就真係90年代嚟講咧，就真係最先進㗎啦。係啊，我記得有啲版本咧，佢連個尾嘅 damper 兩支嘅油路咧係有啲互通嘅油路。咁佢等你一邊壓咗落去感應到，跟住就將啲油路可能再帶一帶去另外一邊去做一啲好啲嘅 traction bar。所以係豐田好俾心機去再戰呢個市場啦嘅一部跑車嚟嘅。嗱，我就揸咗轉啦，又輪到你試下咯喎，領略下呢啲90年代至到2000年之間嘅經典作品。四大天王，一部咁原裝嘅 A80 Supra， 今時今日喺香港唔係咁易見到㗎啦。嗱，為咗令佢喺往後嘅日子 keep 得更加好咧，我哋當然會送翻一支強力嘅引擎清潔劑俾佢。久唔久入一支加德士 Tecron 添加劑，清走引擎入邊嘅沉積物，等呢副 2J 式引擎一路保持咁生猛啊！哇，龍 Sir， 不過今日真係天公不造美。係啊，明明好天咗好多日㗎，我哋上山嘅時候你仲好勇猛㗎喎。係啊，突然間上到嚟落咗一場大雨。係啊，然後就 keep 住都係濕濕凍凍㗎嘛，笪地一路都濕掟掟。車胎點樣行都唔亂啊，所以我哋要小心啲。係啊，頭先我哋影相嘅時候都發現，咦，真係冇 grip 㗎喎，俾多少少啫，其實速度就好低嘅。架車已經想拋出去啦個尾。你話可唔可以真係今日好認真咁試到呢部 A80嘅真正實力咧？我覺得我哋做唔到，我都唔敢。但係整體揸落個感覺咧，我覺得同期嘅車比啦，都係嗰幾部啦。我自己會覺得 NSX 嗰個緊湊度係強烈啲嘅，佢唔係 GT 啊，佢真係一部好認真嘅 sports car。之前你哋試 A70咧，都覺得佢係 GT feel 嘅。係 A80你覺得咧？好翻少少啦，已經。好翻啲啊！嗰個緊湊度比起 A70係唔係好少少，好好多。咁當然你唔可以同 NSX 比嘅，因為佢係一部中置引擎。係冇錯冇錯。同埋全鋁合金車身。咁 R32咧？R32咧，因為佢有4驅。講真，如果唔計佢嗰個4驅，嗰個喺 traction 上嗰個幫助咧，你講換味啊、加速嘅勇猛咧，喂，其實呢架我覺得係有過之無不及，勁啲嘅，真係力量大家不相伯仲啦嚇。係。第二就係佢尾轆啊嘛。係。咁所以嗰度睇個感覺嘅味道咧，我覺得係好啲嘅。咁我頭先好彩喎，先上嚟嘅時候咧，係啊，乾地啊，乾地啊，條胎行輕咗咧，所以可以發揮到呢架車6-7成功力上山。我覺得個換味程度，我覺得呢架好啲嘅。當然你話喂目標為本啊，邊架快啲啊？咁你 GTR 咁多高科技幫你手轉彎啦，係做好啲嘅。即係你個人 preference，你反而會覺得 A80有趣啲。係。咁除咗呢3部啦，
GTO 都係其中一部嚟嘛，但係嗰部嗰個風評就好似一路都冇呢啲咁高啦。你覺得係關個車款真係有啲渣渣地事啊，定係其實大家對3菱都係中意佢哋嘅4驅 Lancer 啊、Evo 嗰啲咧？當然大家嗰個意見都係話佢太高科技啦，太高科技。但係咧，佢就忽略咗一個 performance car 嘅最基本嘅嘢，就係你嗰個重心嘅控制啦、車架剛性嘅控制啦。咁呢方面咧係來信息嘅，成架車可能喺美國市場 OK 嘅，因為美國平原城市對於個操控性要求冇咁高，但喺歐洲啊甚至亞洲市場咧，呢架車大家個反應都係麻麻地，所以咧將呢一套嘢放落個 Lancer 度咧，咁又唔同喎，成架緊湊晒喎，又發揮到佢嗰啲高科技嘅4驅啊嗰啲咁嘅功能喎 ，AIC 嘅功能喎。有時咧考慮一架車係要全面嘅，但係你話啲工程師點解當時唔係咁全面咧？你又要受制於當時嗰個物料嘅供應啊，係啊，市場上都冇嘅。你要唔係唔得，不過好貴，係嘛？咁譬如你 NSX 咁，你可以做個全合金啊、不鏽鋼本咁去做，你可以做到啲好嘢。但係如果你話喂，我呢架車我都唔係諗住買一架蝕一架嘅，都係生意咁做嘅，咁我都要計清出條數㗎嘛。不過講開計數咧，我又覺得有啲幾出奇嘅。我睇翻呢架車嘅資料咧，其實佢都由93年一路賣到去日本跑車沒落啦，去到02年就停產。其實 total 成賣咗9年喎，都係得3萬零部嘅啫。你圍翻條數，每年都係2-3千架，唔算真係好成功或者好大賣嘅車款嚟。咁啊，90年代開始咧，日本經濟爆破，本土市場就冇乜㗎啦。咁就靠啲海外市場啦，但係競爭又大，所以就咁樣咯。有啲可惜咯。咁之後就下一代嘅 Supra 已經變咗係同寶馬合作啦。基本上大部分都係寶馬嘅一架車。有冇留意咧？喺90年代，自從有咗好多高性能4驅之後咧，啲傳統嘅美轆車就好似冇乜人欣賞。係。好彩擺咗幾廿年之後咧，又因緣際會啊，或者有啲電影啊，又或者啲漫畫，靠下波啊，係啊，咁令到啲人再揸翻，哇！原來咁好味道嘅，咁啊好彩碩果僅存啊，而家留翻喺世上嘅唔係好多啲車。不過咁樣踩落咧，兩個 turbo 嗰個出手時機係都幾明顯 feel 到，哇！第二隻嚟接力啦，係啦，但係唔突壓嘅，唔得壓，即係唔會爆到你，即係佢唔係一級，而係一波一波咁樣。係。所以當佢去到高轉高負荷嘅時候咧，佢兩個大細 turbo 一齊拱你嘅話，哇！真係好似呼吸都有啲困難咁樣嘅。同埋聽住嗰個 turbo 聲咧，跟住你隻腳踩落去，係成件事一套嘅。係。咁啊好開心啦！呢架車嗰個狀態。係唔錯嘅，比我想象中都好嘅。係唔錯嘅。係啊，因為我哋揸過咁多呢啲20-30年嘅車啦，試過啦，大多數都係麻麻地嘅，即係你喺企喺車尾度聞到啲廢氣味啊。咁佢可能係因為過度改裝啦，亦都係因為或者係過度磨損啦。咁好似呢一架咁樣咧，我哋頭先喺山上高凍凍地嘅時候，見到佢嗰啲水蒸氣係咁噴出嚟，哇！架車好清澈啊，好健康。咁然之後咧，聞落亦都冇味啊！暖咗車之後咧，死係冇油味嘅。咁真係一流呢架車。唯獨係套胎舊咗啲咯。係啊，即係佢米數都唔低，而呢套胎相信都擺咗一輪㗎啦。係啊，我諗個車主係即係擺多個揸咯。係啊，未必願意投資落去新胎，換咗都係擺啫嘛。咁啊係。個情況同我架一樣，同你架 IS 一樣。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個波箱啊。咁佢係用 Getrag 波箱嘅，唔係用愛信嘅。咁咧日本嘅6速波箱咧，好興嘅就係嗰隻愛信 AN6咧，都係喺個基礎上嗰個嚟過去嘅。豐田咧就唔用嗰個，就用 Getrag，因為歐洲車咧係好多呢啲咁樣嘅3000cc 以上嘅手波嘅。咁所以 Getrag 波箱咧係可以頂到呢啲咁大馬力。其實 A80仲有個5速版嘅，5速版就係愛信啦。咁啊6速版咧就係嗰個 Getrag。佢都係同豐田合作去做嘅，所以我諗佢都係專心為呢部車去做一個波箱出嚟，而就係頭先你所講，為咗抵受咁大嘅馬力。我哋就有一個偏見啦，就覺得Getrag 波箱咧就梗係冇咁爽嘅，棘棘地㗎。所以我哋
頭先揸呢個車嘅時候咧，都覺得棘棘地喎。我哋就以為哇，真係棘得咁交關。後來先知原來個原機喺邊度。你話俾我聽，我先知。我仲問，好似成日有啲棘住對鞋啊，你哋唔知點樣咁樣。原來係個地氈好厚。係啊，地氈厚咧就係頂住個幾支踩唔貼啦，所以轉波咧就棘棘地嘅。咁我當年嗰個 IS 都係遇到呢種情況啊。結果你知我點做啊？點樣咧？冇捨得咁樣。嗰陣時架車新嘅喎嚇，幾個月落地喎。我剪咗個套地氈一忽，我剪翻個鞋型出嚟，為咗唔好棘㗎。係。哦。咁嗱呢架唔得啦，呢架人，呢架係人哋㗎嘛。咁我冇剪到啊，喂放心啊，冇剪到。冇事，仲喺度嘅地氈。咁我就有啲絕招嘅嚇，即係我哋用芭蕾舞腳去踩幾粒字啦，兩腳又或者用兩腳幾粒字啦，咁就減少嗰個棘嘅感覺。係啦，你見到好多車書啊、YouTube 啊都講呢個車咧就叫牛魔王係咪？咁有好多種講法嘅，有啲人話佢牛力啊，有啲人話佢把聲好似牛咁嘅聲啊。咁啊，其中一個多啲人認同嘅講法咧，就係牛魔王呢個名係來自台灣嘅。係，我都覺得係來自台灣嘅。因為豐田嗰個車廂咧，好似個牛頭咁樣嘅，所以台灣人咧就戲稱豐田咧就係牛頭牌。咁呢一架係牛頭牌嘅極致嚟㗎嘛，力大無窮，所以叫做牛魔王。佢哋一定係冇見過雙龍嘅徽章啦，嗰個種字。不過都有機會喎。一隻牛頭牌入邊嘅旗艦有個魔王咯。好啦，今日雖然個路況就麻麻地啊，啲雨又嚟啦，咁但係我哋都叫做完成咗其中一個 checklist 啊。一路我哋都話想試下 A80 嘅，下次有機會好天嘅時候，我哋請埋 M1嚟試啦。今日冇佢份。OK， 咁通常我哋嚟到最後呢個 JDM 延續經典嘅系列，有個好重要嘅手續要做，梗係要入油啦，梗係入加德士啦。我哋油站啦，好。試完車梗係要揾間加德士油站，幫部車打爆翻一缸特配 Techron 白金汽油啦，等佢之後都可以 keep 住咁精神爽利啊嘛。嗱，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下一次 Rev Channel Crossover 加德士 JDM 延續經典再見。多謝我哋嘅會員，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記得訂閱啦。